新劇《潮拜武當》呢次勇闖武當山取景，除咗靚人靚景加上真功夫吸引之外，演員組合更加係新鮮感十足。由闊別 TVB 成18年嘅錢小豪配上楊怡，兩人雖然首次合作，不過一拍即合，尤其喺武當山相處期間更加默契十足啊！喂，你估附近有冇速遞公司啦？佢會唔會將啲內衫速遞翻香港咧？何正東離開賓館嗰時係半夜嚟嘅，就算有速遞公司啊，都冇理由開到咁夜㗎。我問過啲檔攤㗎，佢哋都冇懷疑到附近鋪頭有報官身嚟做乜鬼。3000萬喎，放喺邊啊？個戲名叫做爆雞葱，咁就係做一個香港嘅臥底差人嚟嘅。咁有一次喺呢個國內嘅軍火交易裏邊咧，誤打誤撞就上咗武當山，後來就喺武當山，原來我喺香港臥底嘅世界裏邊，咁黑暗嘅世界裏邊，喺武當山裏邊，原來有另一個世界。咁學到嗰種道家嘅哲理哲學，咁喺上邊又遇到一班人啦。其實嗰班人上去武當山同我一樣嘅，都係有背負咗一個包袱啊，或者放唔低嘅嘢。小豪哥完全冇壓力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好咩都冇所謂嘅，咩都係得嘅，即係好就得人嘅一個演員嚟嘅，同埋又係一個好大方，即係有咩都係有商有量啊，同我哋去討論啊，咁所以呢套劇我覺得係完全喺一個冇壓力嘅底下去拍，係非常之開心。武當山令人聯想起武俠小說，咁以下呢一個名雙陽城，相信觀眾呢亦都唔會陌生噶啦。呢咪就係郭靖死守嗰座雙陽城咯。一班年輕演員呢，當然都順便又去暢遊名勝啦。估唔到入夜後嘅雙陽城咁迷人，但係更加估唔到嘅係小豪點解會變咗拖住 Yoyo 陳自瑤喺江邊談情嘅呢？小豪哥係臥底嚟噶嘛，咁佢要捉郭靖雄，咁佢同我拍咗拖之後，先至知道郭靖雄係一個先至知道係我哥，咁就變咗咧，就產生一個矛盾咯。咁所以成日即係我同佢之間嘅感情咧，就有陣時成日都會若即若離啊，因為佢又好矛盾，又覺得即係我中意你，咁但係你阿哥又係我將會捉嘅人咁樣，咁如果捉咗咁，你一定唔會原諒佢噶啦，即係中間個過程嗰個心理好矛盾，好掙扎咯。而呢啲嘢我係唔知道嘅。當初我就係同陳自瑤拍拖嘅，咁反而楊怡喺當初係睇我唔起嘅。楊怡當初睇我唔起嘅，因為佢覺得因為我係一個臥底，就佢明知我身份嘅，佢哋覺得係一個古惑仔，成日對一個咁善良嘅女仔，成日都對我好有戒心，咁成日叫阿 Yoyo 離開我嘅。咁係咯，咁變咗我哋成日前半段我同阿楊怡成日嗌交嘅，即係成日鬥氣。咁去到武當山之後咧，自從Yoyo 就因為意外死咗之後咧，咁反而喺武當山，我哋嗰種恩怨就開始有咗變化。